我點解而家地方都寫咗？我好耐之前嚟過呢度，好似喺嗰邊嗰啲唔知咩狗仔啲聚會。點啊？最後決定點啊？佢阿葉去搞。個笨嘢啊，想屙尿咧你啊！放低佢呢兩。屙尿冇出息喎，咁樣屙屎得唔得？唔係，佢留翻啲記印啊嘛要。屙屎。係啊嗱，都話啦。佢冇貨㗎啦。佢攞一滴都好。有啊，濕㗎，你冇啊？你去摸啊你。喺屋企樓下都安咗好多啦。唔係佢留記認啊，新地方啊。留翻個 mark 啊，你哋換係咪啊？我俾隻手你屙，會唔會親近我多啲㗎？隻手佢屙。係啊，兜住佢陣味啊嘛。你個有啲複雜啊，你個。你俾佢都唔會肯。好難講啊！喂，大佬花仔家長嚟㗎，知唔知啊？有家教嘅。要入唔入到？名校啊！唔係咯，入唔入到呢個圈子就係靠花仔啊！可以攞兩樣嘢飲。但係佢都勁少嘢搞。你食都好少嘢搞。